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 Aomori， 又去 Aomori， 成日都去 Aomori。今次我哋租咗一間咧係叫做 Line Friends 係系列嘅酒店咧，係喺葡京人酒店 ，which 咧個的士司機係唔知有呢個酒店嘅存在。Anyway， 我哋嚟睇下呢間屋開箱先。首先咧一入到嚟咧，出咗嚟就會有呢一個超靚嘅露台啊！然後咧，房間裏邊咧，亦都係非常寬敞啦，同埋咧好乾淨，因為冇地氈咧，咁 BB 都可以喺地下度爬。咁個廁所都好靚啦，我哋入去睇下。做咩啊？唔想再爬啦？你咪坐下咯，唔爬咪。呢隻茶杯好可愛。BB 過嚟啊 ！BB 呢個 BB 11個月大，仲未識得行。Hello， 我哋嚟到呢個咩水庫啊？黑沙水庫郊野公園。因為呢度係咁樣無啦啦跨咗呢度。水走啊嘛。應該呢個係獨木橋。我哋喺呢一個位。廁所喺嗰邊，咁即係行呢邊咯。仲有滑草場㗎佢話。黑沙水庫郊野公園。呢個媽媽行咗大概10步到就想投降嘅。個景點佢叫做好恐怖滑草場，但係呢個唔係視覺效果嚟嘅，向下望，哇！呢個滑草場真係，媽媽驚到腳軟走咗啦。介紹一下，呢度係水庫嘅呢一個吊橋。影到你成個示威人咁。另類澳門體驗。自己識得咁樣拎嘅 BB。今餐我哋準備咗呢個 tomato rice， 我超中意食咯。官也街隔離有呢個舊址可以睇。做咩佢就分店啊？可以通去嗰度。
林雖好新奇。極保暖。我哋嚟到呢一個海洋豪鏡沉浸式光影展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會即將潛入去1萬米嘅海底嗰度體驗一下啦，感覺下。而家我哋把聲係正常嘅，你聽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沉啦。阿 B。食咗超多嘢啊！喺 JW 自助餐 ，BB 佢食咗啲咩 BB 好少食嘅嘢？佢食嘅臭臭芝士，飲咗豬骨湯，周大煙。爹哋啊，叫你啊！大量嘅牛油果。拍手啊！拍，哎呀，係啊，咁叻嘅。最核突嗰隻加菲啦，冇得扭。哦，一俾錢就出嚟㗎啦。自己扭2下當係啦。好，中萬克，中萬克，中萬克。加菲嘅 squishy， 我想要呢隻或者芝士。但係唔想要呢個同埋呢個多士。究竟會中咩？紅紅地又可能係多士喎。半咖啡。哇！哎呀！嗰個好得意啊！好 Q 喎，真係好 Q 喎。